有個商場，衣食住行一應俱全，呢個配套，呢個價錢，兩位，你哋中咗六合彩。我真係恭喜晒你啊，間 BB！睇到呢間樓真係等於中咗六合彩。點解咁講咧？呢間樓咧上年業主同我全新買翻嚟，裝修完之後住都冇住過，賣翻出去。佢就話：喂 Kevin， 哎呀，等錢仔，小區錢都好咧，我都要賣出去。咁我同佢講：你間屋咁優質，一定賣到嘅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最要夠平啊！首先我哋望一望前面景觀。嗱，喺我哋個露台望出去咧，首先對住九龍站 ICC 啦，再掃過去中環 IFC 都望到啦。咁之後我哋右邊咧就有昂船洲，咁啊有啲景觀啦，跟住再右邊咧仲望到日落添嘅，係啦，而家都望到少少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個平台特色單位嚟嘅，呢個平台咧就有大概150尺左右，咁喺度做 BBQ 啊，喺度飲下咖啡啊都非常之好啦。咁我哋翻室內睇下啦。嗱，個業主咧用咗100萬裝修咧，已經差唔多裝晒成屋。咁啊地板啊、牆身啊，仲做咗少少入牆嘅家私，咁啊配套好好。咁我哋呢度出邊望一望，咁啊仲有獨立廚房啦，咁裏邊仲有工人房，用嘅都係名牌電器，最緊要係全部都冇用過，全部都係一手發展商整翻嚟冇用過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就750尺，3間房2個廁所。咁啊主人房咧可以放到一張大床啦，三邊落床一定係基本配套啦。咁啊依家呢個門口出翻去咧，就去翻啱啱個平台嗰度。哇！間 BB 你諗下，你同你男朋友有第時住喺度，即係行出嚟望住呢個維多利亞港景觀，幾咁 chill 啊！所以我就話啦，買到呢間樓等於中咗六合彩啊！快啲嚟揾我一間 BB。